實馬拉咧原本應該係 suppose 應該係第一集嘅，咁但係有好多嘅問題發生啊喺中間，咁變咗搞到而家先至嚟到 KL 咯。其實我哋一早都預咗係會嚟 KL 嘅。哦，OK，所以新加坡已經係完成咗啦。嚟咗 KL 之後，會唔會話接落嚟仲會去好多唔同嘅地方陸續咁表演咧？好似冇啦，呢個好似係唔知澳洲仲係咪仲傾緊咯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呢個之後仲有澳洲，咁如果唔係就冇啦應該。OK， 我好奇一點啦，因為10週年呢一次再次召集大家咧，係邊一個嘅主意嚟嘅咧？係邊一個 call 大家？喂，出嚟，一齊出嚟玩下啦！邊個 call 你哋㗎？我話係咩意思？即係上天召集你哋定點啊？係咯。嚇！真係你講啱咗。嚇！真係喎，係啊。報夢俾你聽咁啦。報夢咁樣咯，跟住出嚟打咗2次邊爐咁樣就都係咁。其實係有個朋友，佢就即係搞個話想佢有個即係產品佢要 launch。咁就想就搞個 event，咁啊想請我哋咧就話，不如你哋復出就做一場演唱會啊，幫我咁我哋出咗嚟食飯咁樣成班人，咁講咁大家有冇興趣？咁大家都覺得咦好喎咁再出嚟食多2次飯，咁打邊爐都係，咁搞嗰個樣咧，最後咧嗰個朋友就走咗就少咗。冇俾錢嘅，冇俾錢就冇搞到嘅，係咁，但係就我哋自己成班兄弟就自己坐埋食咗幾次飯，就覺得雖然咁多年冇即係一齊走出嚟表演，但係一聚翻埋喺個台度嘅時候，係大家個感覺喺度嘅，冇甩到之餘，我覺得係默契好咗添，係老實係真嘅。應該要講嘅嘢又要 keep 住繼續講咯。有啲嘢即係講極啲人都唔明，咁咪繼續講咯，係咯。OK， 通過 LF 會俾大家更加明嘅方式去了解呢一切嘅。明。OK。都係鬧人嘅啫，我哋出嚟，我哋做呢個 boss 嘅，鬧一啲有陣時冇人敢出聲鬧嘅，我哋鬧咯，我哋做呢啲嘢㗎。OK， 所以咧香港就好受歡迎啦。其實已經冇咗呢把聲好耐啦。咁我從都冇諗過咧 ，MF 會同馬來西亞嘅音樂合作嘅。點解你哋會 OK 嘅？即係會諗到同 Manhand 合作嘅咧？係啊，點樣認識 Manhand 嘅咧？我想了解下，即係喺你哋嘅角度。我識佢哋咯，基本上。我上次見佢哋就係喺做 Eason 新會特區嗰時，真係見過。咁之前我聽過佢哋啲歌嘅。咁第一張碟我聽過，咁嗰陣時啱啱見佢出第2張碟係咪？咁就係而家呢個陣容嚟㗎。咁第1張碟就唔係㗎嘛，係嘛？咁跟住我就想揸緊宗旨，本身有個 idea 就係想揾好多唔同國家嘅朋友做 featuring 嘅。咁佢哋其實係其中一個代表 KL 嘅地方啦。咁可能日本又會有嘅。OK。咁都係同一隻歌嚟嘅。嗰陣你聽到 Manhand 音樂，你覺得佢哋點咧？點解你覺得哇就係我 OK 喎，同你哋一齊玩下啦咁咯？點睇佢哋咧？我覺得第1隻碟好聽啲，我都係咁講啊。第一隻碟好聽咯，係啊，最好聽第1隻碟，係啦。即係我認識佢哋嘅都係 first album。OK， 咁阿 B，OK 可以同LF 一齊合作有咩感想咧？即係今日係記者會，之前其實上電台都講過幾次㗎啦，係啦。咁今日有佢哋喺度啊嘛，有咩想同佢哋講嘅？夢想成真啦，因為其實真嘅，即係我哋出去玩音樂嘅時候咧，有2隊人影響我哋最深，即係第一隊係 Beyond， 即係家駒教會我哋咩叫做堅持理想。咁 LF 出嚟咧，就話俾我哋知咩叫做態度咯。即係你玩音樂或者做事都應該有堅持自己嘅一套嘅方式、一套嘅態度去做人做事嘅。係啊，咁呢個態度，我覺得我哋 Manhand 都會 keep 住落去，繼續落去玩咯。今次 Manhand 就好榮譽啦，就係被邀請成為 LF 演唱會嘅嘉賓啦。對於呢一次嘅演出有咩期待咧？你玩啦，即係等我一個谷開咁多年嘅 party 係時候咯。呢個拜六一齊盡興咯，我覺得最正一樣。我其實有啲好奇㗎，唔知你會唔會爆粗？學 MC 人話齋粗口真係唔係重點嚟嘅，真嘅，即係音樂，即係要表達最真實嘅一面嘅嘛，真係。OK， 好多謝晒 Manhand，多謝晒，期待啦。
呢次你哋演出咧就我哋電台都係播緊紮緊中指啦，會唔會諗住嚟緊都會發一張可能精選又或者係新嘅專輯係10週年嘅紀念 LMF？ 阿婷，我哋有2隻新歌㗎啦，而家。OK。咁我諗 Davy 而家係作緊第3隻新歌。咁我哋諗住今年年尾會出隻 DVD。即係我哋有好多地方嘅 DVD。咁就演唱會就仲係點解？咁我哋都可能係即係都要坐埋傾一傾嗰個大家有乜飛現嗰個時候。OK， 咁演唱會部分啊，有乜嘢係內容啊，係值得 highlight 同大家分享下嘅咧？係演唱會嘅內容啊，歌曲方面係咪即係大家所認識嘅 LMF 所有歌都會唱晒咧？其實即係大家所有就好難講嘅，咁但係我哋都盡量想大家知道，其實 LMF 除咗音樂之外咧，好多人咧都係一啲非常之高水準嘅創作人。咁我哋亦都好大量嘅唔同嘅設計品咧，係接觸到大家嘅，即係等大家知道，除咗 music 之外咧，呢個文化咧係可以做多啲自給自足嘅嘢，譬如自己有自己嘅支出啊，嗰啲嘢。OK， 有自己音樂廠牌啊咁啦。咁其實今次咧買超過149 ringgit 入場嘅朋友咧，都可以免費得到你哋設計嘅一件 T-shirt 㗎。咁同我哋講下，分享下呢件 T-shirt 係大家一齊諗啊，定係主要由邊個嚟設計嘅咧？咩 T-shirt？係 LMF 設計嘅 T-shirt。呢件啊？呢件？係。我呢件係我設計。你設計嘅？個 logo。係阿婷設計嘅，因為你一直以嚟都係做緊啲 cover 嘅設計啊，咁係嘛？封面啊。基本上。咁啊。咁冇㗎，咁啊對 Wireless Tour 就係咁大㗎啦。咁對 Wild 又用咗隻動物嘅骷髏骨咯，即係用咗唔係人嘅骷髏骨咯。即係我哋野生動物。我哋最大開頭改咗個名叫野生動物咩話？基金。野生大懶蟲基金。野生大懶蟲基金咁所以我就即係諗咗對 Wireless Tour。OK， 係咪真係有呢個基金會㗎？唔係有呢種蟲嘅，就唔絕種㗎。係啊，即係呢種咯，呢種一條嘅就大家支持下啦。一條呢種蟲。OK， 佢嘅可貴之處係咩啊？冇嘅，冇嘅。除咗稀有之外，最珍貴嘅。稀有已經係可貴啦，得一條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得翻佢嘅咧？唔知你問下佢啦。其他人勤力咗啊嘛，可能。嗰條變咗化石啦已經。係啊，你始終冇講過嘢嘅喎，話嚇。呢條係啊，個名就唔係佢嘅，我淨係負責嗌嘅而家。負責嗌嘅啫，而家慳翻把聲，到時咧星期六嘅時候就大啦大唱啦嚇。咁我知道現場其實有2個組合嘅成員喺度啦。咁我哋有Hardpack 嘅鼓手 Kevin 啦 ，Hello， 係啦，仲有就係阿肥同埋阿傑咧係24尾嘅呢個成員嚟嘅。先問下即係Hardpack 嘅鼓手阿 Kevin 啦，亦都係 LMF 嘅成員。咁其實你有自己嘅團體啦，咁而家又翻返嚟 LMF，其實唔同嘅團體裏面嘅自己有咩唔同咧？咁我哋講下咧。唔同嘅團體啊。你會斯文咗，翻嚟會突然間覺得自己冇辦法再冇咩自己。我諗翻到嚟呢班即係兄弟裏邊咧，即係好似以前咁樣咯，即係以前即係最細個咁樣，即係變翻嚟都係最細嘅。都係最細咁樣，其實係咁樣。但係另外喺個邊咧，我係最大喎，咁變咗即係可能要做咗好多嘢咁樣。所以翻嚟偷下懶咁咯，可以。唔係偷懶嘅，即係呢個係對我嚟講一個假期嚟㗎，即係即係翻嚟同班 friend 一齊夾 band 玩咁樣，同埋即係個感覺係正嘅，即係喺翻台度，即係睇住佢哋咁多個，即係睇住係咯，即係睇翻，即係係咯，好似以前咁樣。係咯。咁啊，24尾覺得係啦，喺團裏面自己主唱嚟到翻嚟，會翻返嚟屋企嘅感覺咁咧，啱唔啱？會啊，都係玩咯，兩隊都係玩㗎，即係開心，即係唔會有咩壓力咁啊。一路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係啦，都係咁啦。係啊，咁樣都係。OK， 好啦，冇人可以做到你哋嘅態度。有嘅，其實華人嘅音樂一路都有好多新嘅團體一路上緊嚟嘅，嘗試緊啲新嘅音樂嘅。只不過咧就主流就唔係咁留意啲其他風格嘅音樂咯嚇。唔知道嗰啲嘢其實，因為大家媒體仍然係用呢啲古怪嘅形容詞嚟形容我哋嘅音樂，咁大家都未認識到音樂。佢唔知嘅都幾冇意思嘅。
係啊，我哋冇電視機，唔睇報紙，唔聽收音機。好好好，係啊，即係其實現場嗰個反應熱烈嘅話咧，會令你哋更加有 feel 玩多啲即興嘅 rap 嘅咧，係咪咧？係好需要現場觀眾嘅配合嘅。我諗係。真係會，即係你哋越激烈，我哋會激烈咯。啊，我哋越激烈嘅話，你哋就會越激烈嘅。OK，好得嘅，好，我哋一齊嚟期待下啱啱嘅呢場演唱會啊嚇！